大家好啊！又到講千字文嘅時候啦。今日係講千字文嘅第四段嘅頭一節。我講過啦，我就將呢個千字文第四段嘅每一節咧，我係以佢嘅音韻嚟區分嘅。咁啊，呢度嘅音韻全部都押一個音，即、直、息都係押一個音嚇，押一個音嘅音韻。我就將呢20句讀一次。治本於農，務諸價績。蓄在南畝，我藝叔職。歲熟貢新，勸賞撮績。孟軻敦數，史魚秉直。庶幾中庸，勞謙謹戚。伶音察理，鑑貌辨識。宜缺嘉猷，免其子直。醒躬機戒，重增抗極。待欲近恥，臨高行績。兩疏見機，解藻隨壁。好，今日就講兩疏見機，解藻隨壁。兩疏係邊兩疏咧？就係響漢宣帝嘅時候，一個叫做疏廣，一個叫做疏受，兩叔侄。兩叔侄官位做到咩？太師、太傅。一個叫做太師少傅，輔導王子嘅，即係佢哋學問真係好高，先至有機會做帝王師，係嘛？如果學問唔高嘅話，幾時輪到佢哋咧？正因為佢哋學問高，佢哋做咗幾年嘅太子嘅老師嘅師傅之後，睇見感覺見好就收，唔知道後邊有啲乜嘢，所以佢哋兩叔侄就同時向漢宣帝遞交辭呈，話我哋老啦，病多，我哋希望能夠退休返歸。漢宣帝接受咗佢哋嘅辭呈，同時認為佢哋為皇室、為我哋皇家做咗好大嘅貢獻，輔導咗我哋下一任嘅皇上嘅天子，所以俾咗好多金銀珠寶佢哋，佢哋帶咗翻去，佢哋將呢啲金銀珠寶做咩咧？做設學，做學堂，將呢啲學堂傳授俾家人。兩疏見機，機就係細微嘅嘢，機微之中睇到可能會出現唔妥，我哋應該位極人審啦，仲有乜嘢可得？而且你坐喺嗰個位，好多人都要同你爭，你不如將個好位置讓俾有能力嘅人，自己又可以取得好嘅名聲，又可以讓後邊嘅人接續呢種環境。兩疏見機，解藻隨壁係咩咧？將繡帶，呢條繡帶就斜帶喺呢度嘅，呢個藻字我等陣再解釋個藻字。解藻冇人逼佢哋㗎，佢哋自願自覺將佢送翻俾皇家，送翻俾天子，由你天子再授俾其他人。解藻隨壁就係咁解啦嚇。呢度好簡單，好簡單。咁啊，下邊就略講解個藻字。呢個藻一個絲一個扯，呢個扯有兩個讀音，一個珠，一個珠，一個讀珠，一個讀扯，而且嘅扯。咁啊讀個珠音咧，就依家好少人再讀呢個珠音㗎啦，都係讀扯音。呢個扯字咧有兩重意思。郭沫若嘅一重解釋就係男嘅生殖器具，係嘛？好似咁。另外有人解釋，佢話係我哋祭祀祖宗時候動嘅牌位，神主牌。兩種解釋都可以。我又解釋過也字係女音，呢度就係男音啦。祖點解？好似我哋講嘅祖宗嘅祖點解要用佢？係嘛？我哋個祖
響外文裏頭叫做 Fatherland， 我哋嘅祖國。後尾唔知點解就講下，我哋將 Fatherland 咧成 Motherland 啊！呢個係 Fatherland 嘅，即係老豆，呢啲係祖宗留落嚟嘅嘢。呢度就係一個祖字，佢有兩個讀音，一個係讀豬，一個係讀且啊！呢個且，呢個就係絲帶啊！好解釋，絲帶同佢組成。我哋依家變成一個小組，或者係組成嘅組。實際上佢早期就係一個繡帶啊，一個組繡。以前一個詞組。咁我哋依家咧，因為冇咗呢種形式啦，所以我哋都唔知道佢原來係一種繡帶。我哋只知道佢組建、組成啊。佢其實最初嘅含義就係繡帶一條。好啦，今次講千字文。兩疏見機，解組隨壁，就講到呢度，多謝大家。